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呢個 TPC Channel。今日我哋再講下金融風暴嗰啲嘅次按危機啊，同埋入邊所謂話嗰啲叫衍生工具係啲乜嘢嘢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陳美圖，咁我今日咧又嚟學習更多金融嘅知識啦。咁好啦，上一集就講咗嗰套孖展風雲啦嚇，即係大家都見到啦，炒孖展就係話咧贏輸起上嚟真係媽媽聲嘅啫。係贏就贏好多，係啊。輸就真係輸到跳樓啦。咁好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咧，今日想講嗰套電影叫做《The Big Short》啊，孤注一擲。呢個咧其實都係講金融風暴啊，點解會有次按啊，嗰啲房貸嘅危機啊咁樣樣啦嚇。咁啊咧呢個就比較 textbook 啲一啲嘅嗱。當然咧我就唔想成個故事講啦。最重要嗰幕咧就係話咧嗰個主角咧叫 Jeremy 啊，其實就現實就由一個叫阿 Ryan 去到飾演嘅嗰個 actor，就講翻呢樣嘢就話咧銀行點樣將啲嘢打包賣俾啲客，次按啊嗰啲投資項目啊，譬如 MBS 啊 CDO 係啲乜嘢嘢嘅。以前傳統啲嚟講啦，咁譬如銀行借錢俾你，通常個樓按幾耐到啊20年、30年都有㗎。以前好景啲啦，即係啲人收入比較，即係樓價冇咁貴，啲收入叫做高嘅，但係嗰個差距冇咁大，樓價就20年都搞得掂。有啲可能咧，我聽講啊，嗰時我爸爸個朋友啦嚇，即係都係澳洲嘅，咁佢就話佢供一份婆一份供一半搞掂啦，人哋20年佢供10年咯，兩公婆一齊供咯，佢又唔叫財務自由嘅，即係供甩咗層樓係啦，中間咧。係啦，咁啊真係人上人啦嚇。咁好啦，銀行後期咧發覺，咦咁個資金回籠係慢喎。雖然話我坐喺度有得有錢收。係有錢收，我又有個 property hold 住，咁因為你始終就話我哋嗰啲叫做咩個人貸款唔同噶嘛，個人貸款冇抵押噶嘛，佢有抵押啊嘛。衰衰地，如果樓市唔太差，買咗層樓咁，我都有翻啲揸拿噶嘛。如果樓價升嘅，我仲即係銀行仲有得賺啊嘛。但係佢就唔想等啦。咁佢就話：，不如咁啦，我將佢打包一種叫做 MBS 嘅嘢，啲叫做mortgage back security 嘅，我再賣俾人啦。佢嘅好處就話咧，我可以回籠得快。咁我賣咗俾人，當然我要賣翻高啲價啦。咁我執靚佢啦。咁就話嗱，呢一組咧，其實呢班咧我就叫 A 級啦。呢班客人啦，準時交、準時還款嘅啊。佢嗰啲物業咧，啲地段又好，咁啊講到天花龍鳳咪賣俾一啲其他人啊，可能啲投資者啊，或者另外啲投行啊，或者嗰啲證券公司啊，嗰啲基金嗰啲啊俗稱叫分佬啊。咁總之佢哋就可以快啲攞翻啲錢翻嚟啦。係啦，咁啊分佬啊，有啲似分奴嘅啫，嗰個音啫。後尾就話可能分佬或者其他人咧，佢覺得咦？我都咁樣個回籠得慢，雖然我坐喺度又有息收或者咩咁樣嚇，咁我不如我再打包嗰種就叫做 CDO 啦，呢啲又係話叫做 Triple A 啦嚇。喺無間道咁講咧，阿陳永文話吸鴉片嘅嘛，唔係佢吸嗰啲白粉嘛。啲人問佢話係咩貨啊？AAA 啊咁樣樣咧，咁其實就話咧，佢哋開始就慢慢將一啲劣質嘅嘢都包裝，佢就唔再係做咁多資產審查。咁你唔知道咧，嗰個供款嗰個人咧，即係供層樓嘅人咧，佢有冇做一個叫做議案？係啦，嗱，次按就唔同議案啦，議案即係話我將個物業而家再按揭一次。係再按揭一次，好似而家嗰啲海王都咁講嘅。好似話海王有冇再按我唔清楚啦。好似而家好多公司都係咁，按完再按噶嘛。但係有乜事咧，冇晒啲資金啊！你仲要貼翻出去噶嘛？咁好啦，再將佢劣質再打包。咁如果你樓市好嗰時係 OK 噶，冇問題嘅呢樣嘢。好啦，但係咧呢班人啊，即係嗰個主角咧，都睇到就話喂，樓市就嚟要冧啦，因為佢發覺好多都係話嗰啲叫次貸，咁嗰個人嗰個質素都唔係好，可能佢又失業，又唔知點樣，或者其他嘢佢唔可以準時供款啊，或者其實嗰個地段都唔係咁好啊，個升值有限啊，咁我就發覺咗呢樣嘢啦。玩開金融啲人咧好清楚咧，做一個對沖嘅啊。咁譬如咧以前國泰都有嘅，做嗰啲咩嗰個電油啊，即係個石油嗰度咪做對沖噶嘛，啲嗰個叫能源啊嘛，叫 fuel 啊嘛，嗰啲叫對沖嗰啲嘢。咁好啦。後尾就出咗一種咧，就叫做 CDS 呢種產品啊，叫 Credit Default Swap 嘅意思，就話咧係一種衍生工具，有啲似咧叫拋空嗰啲咁嘅樣。當然你樓唔可以拋空啦，如果供唔起嘅話咧，你就呢隻 CDS 呢隻產品就唔升嘅。
其實有啲似拋空或者叫做 put 輪咁啊。因為咧嗱，呢個唔係財經節目啦，咁我即係唔講太多啦嚇。咁後尾就話咧股市啊開始爆破啊，個 bubble 一路咁吹彈爆破，咁後尾就發生咗好多呢啲即係供唔起啊嗰啲啲按揭嘅危機啊，啲人又冇晒工做啊咁。曾經試過咧就話咧喺 Yahoo 有人拍賣添啊嗰時，拍賣人夫拍賣，係啊喺 Yahoo 嗰度拍賣，好似話呢層樓話唔知係幾百蚊啊！我真係 exactly 唔係好記得，總然之後唔使錢都冇人夠膽去住，因為可能咧按咗又按又唔知佢好多可能好多問題出咗嗰啲，即係唔係話我賣咗俾你就甩到嘅，即係佢可能咧嗱，我唔係話太過熟，我唔想講錯俾大家聽啦。但係我知道有一樣嘢就話咧，有啲手尾要清咗先買得到啊！就算你係個 owner 都好，就話譬如你差餉你冇交。係會釘契㗎，你賣唔到出去嘅。可能爭好多期差餉冇交啦咁你係賣唔到出去嘅。係啦，given 你個物業已經係屬於你，就算係屬於你自己你供晒都好或者啲水電煤咧你未搞清楚啦，原來你欠咗好多，又未交喎，咁你係賣唔到層樓出去。佢就發覺咧，其實好多呢啲咁咧就樓價漲得太緊要啦。嗰個主角 Jared 啦，咁就睇到呢樣嘢，咁就話我哋而家買翻呢啲叫 CDS 呢啲產品。其實咧呢個產品即係有少少似保險公司幫層樓買火險、水險咁樣，萬一真係有事咧，咁你就有一賠咯。佢就買咗大量呢啲嘅 CDS 嘅產品，咁樓市真係跌啊冧啊，係咁冧啊，股市樓市係咁冧啦，佢就賺咗一大筆啦。亦都係同樣手法啦，到嗰個樓市股市啦，你 eventually 都會係穩定翻噶嘛，除非你真係好 extreme 啊，打仗啊，咁冇得講啦。但係如果你係正常一個經濟嘅 cycle 嚟講咧，佢係會最後穩定翻，會再上翻。佢就靠翻呢樣嘢咯，低價又入翻咯。所以咧，巴菲特話啦，別人有貪婪就係我恐懼咯，別人有恐懼就係我嘅貪婪。係啱啱逆市而行啦。係啦，就逆市嘢啊！當然啦，你要睇得好準啦巴菲特佢自己都有試過睇錯嘅股票啊，睇錯佢嘅投資方向嘅。冇人話永遠都會贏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佢哋係抱住一個 principle 就話咩發展中不遑穩健嘅。你將間公司發大或者做一啲投資都好咧，你唔好唔記得咧，你要量力而為，你要穩健咯。穩健之中咧，即係你間公司上晒軌道啦，你都唔好忘記發展。如果你係穩健咧，你話我唔發展啦，咁你有好多嘢墨守成規，咁慢慢咧，你個市場俾人蠶食晒。咁其實呢個咧係李嘉誠講出嚟，阿成哥講啲嘢咧都好有道理嘅呢樣嘢，係啦。唔係點賺到咁多錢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再講翻啦，有啲好笑嘅地方咧，就話咧喺孖展風雲嗰度咧，嗰個 chairman 就話啦，而家音樂就嚟停止啦。咁啊咧，如果我哋唔賣嗰啲貨咧，唔好嘅嘢，嗰啲 waste 啲垃圾啊，嗰啲喺資本主義嘅時代咧，我哋就攞咗最大抽垃圾出嚟。首先未講 put 輪之前，咩叫窩輪啊？窩輪就話咧，其實佢原意係好嘅，買正股佢冇咁多錢，可能買手匯豐咧，以前上過高峰啊，匯豐啊，試過係143蚊嘅，喺93年嗰時試過嘅，喺恒指嗰時咧 reach 到1萬點咧，最高93年尾94年頭嗰時咧。我冇記錯係140幾蚊匯豐，佢未出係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話咧，你香港咧唔係好似美國咁樣咧，我可以一股股買，我一定要買一手，一手可能400股或者係200股，或者係嗰啲如果細價啲股1000股啊咁樣樣。窩輪意思即係話咧，到佢有個期限嘅，可能兩年期咁樣樣啦。For example，個窩輪升咗咧，我就可以攞幾多手嘅窩輪。或者幾多股嘅窩輪就去換翻股正股嘅，本嚟係好嘅，即係話我冇咁多錢買正股，我就揾窩輪換。後尾呢啲人咧就變咗係炒賣啦，係啦，因為個窩輪咧嗰個槓桿仲犀利，因為你有啲銀行股咧，譬如東亞銀行嗰啲咁咧，佢係保守啲嘅，佢係唔俾你咧挫上挫落嘅嗰啲，係啦，咁佢就咁樣做。咁後尾咧有啲人諗啦，譬如普通人係唔可以做拋空嘅，咁佢就話咁你買 put 輪啦，put 輪就即係買跌啦。好似頭先個原理咁樣樣咧，就話隻股票譬如10蚊嘅，我跌咗2蚊8蚊，咁你咪賺咗差價咯。但係咧有時都係話咧，窩輪個風險係高咧，因為佢有個年期啦，到差唔多到期嘅大概2至3個月到啦咁就冇乜人買賣就少好多。係啊，你未必賣得出去嘅，有時有機會，就算賣得出去都好啦，你。咁啊，好 depends 你嗰隻窩輪係咪升緊，或者 put 輪係咪升緊啦？咁就算賣到個價都未必係咁好嘅。同埋咧，後期咧，所謂嗰啲窩輪咧係唔抵嘅。佢係話咧，佢唔係話淨係話幾多手
幾多個窩輪可以換翻幾多手正股咁樣嘅。佢係話咧，你仲要加錢嘅。咁佢加咗個成本之後咧，其實係唔抵嘅。我唔知初期係咪咧，淨係窩輪真係攞晒啲窩輪去換就得啦。後期咧，我知道咧就話要加錢嘅，即係好似補地價咁啊，有啲似。你等等啦，嗱咁跟住咧，我再講啦，仲有一啲衍生工具啊，或者嗰啲投資工具啊咁樣啦嚇，仲有一種叫界內證啦，嗰啲其實幾恐怖啊，就話咧佢隻股票咧，如果 hit 到某一個位咧，就會 back 咗。呃咗即係係啦，譬如話咧，佢話個界內證係要個 range 係去到9個9都 OK 嘅，去到10蚊咧係歪咗㗎，冇用㗎啦。或者跌到某一個位咧，譬如9蚊至到9個9咁樣你唔跌到9蚊咧，唔 high 到咧係 OK 嘅嚇。但係你嗰個上落咧，咁你就嗰個槓桿大咗好多。嗯仲有一樣要補充就話咧，所謂嗰啲牛證啊、熊牛證熊證係啦嚇，或者界內證啦嚇，都係玩緊呢啲咁嘅嘢啦嚇。佢就話咧，唔係話你當日收市嗰個價，係你本身咧就話當你本身係 hit 到嗰個價就已經要8㗎啦，嗰個嗯係啊，所以係幾恐怖喎呢樣嘢。但係就槓桿都好好玩啦，就係話我有朋友咧話咧試過咧一日之間咧賺咗15萬，第二日咧又輸翻晒俾佢。哇！你賺咗15萬，你收啦，大佬。都唔係嘅，你賺咗15萬，你實諗我聽日都可以賺15萬咁嘅。咁你咪就係啲賭仔心態咯。嗱、嗯贏嗰時你又唔想走，輸嗰時更加唔想走啊！你 eventual 你要實輸晒咯。嗯你有啲嘢咧，又係見好就收噶嘛。你唔係話你唔係話同咗間投行簽咗 contract 噶嘛？喂，大佬，我每日都要嚟，我每日都要嚟賭啊。係啊，你唔係同賭場簽咗 contract 啊嘛？我每一鋪都要賭啊，我每日都要嚟啊嘛。佢哋諗唔清呢樣嘢咯，啫。哇！你有咗15萬，喂，大佬，我停一停先啦，至少都唞一唞先啦，啱啱先？再諗下你成個 train 係點樣樣咯。咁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講翻點解就係話共濟會啊，或者其他嗰啲神秘組織咧，其實係唔想我哋富有。點解佢哋想消滅中產啊？呢個比較陰謀論一啲啦。當然我講嘅嘢，你哋可以自己諗一諗嘅，可以同意或者唔同意嘅呢樣嘢。我未走之前咧都係趁啲啦，咁希望大家讚好、訂閱同留言啦。咁等我哋可以製作更加好嘅節目啊！俾我哋一啲鼓勵啊！多謝晒，拜拜拜。拜。